珠海華發商都棚咧，首期10萬就可以買精裝嘅3房啦，咁靚嘅實體園林嘅景觀，而且樓下咧有航巴直達到港北口岸，亦都有香港巴士直達到香港太子同埋荃灣。走，我哋去睇下園林嘅一個情況。而家咧喺44棟嘅一個4樓嘅單位啦，望翻我哋前山河支流嘅一個河景。呢個單位咧係88個平方3房嘅一個用品間，客廳同埋露台咧做成咗通鋪啦。咁你可以睇下成個露台，佢係做咗一個風窗嘅設計㗎啦。你防灰塵啊、落雨啊都係比較乾淨啲、企理啲嘅。而家睇翻我哋一個廚房，廚房咧係開放式嘅廚房。望翻我哋一個濕地公園同埋河景嘅。咁交標咧佢係獨立式嘅一個啦。88個平方咧做咗3房。咁我哋而家用板間係做咗2房嘅設計㗎啦。第一間房咧望翻我哋河景，漂窗面積拆晒㗎啦，咁就有利用翻我哋嘅一個面積嘅一個空間。睇翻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馬桶做咗圓弧式嘅。最後咧係2間房做咗1間，呢度咧係1間房衣帽間嘅一個設計。望翻我哋河景啦。而呢度咧有我哋業主巴士去到香港嘅太子、荃灣同埋尖沙咀，亦都有我哋嘅航巴去到港北口岸翻澳門嘅，同時咧都會有我哋嘅巴士去到深圳。感興趣嘅朋友評論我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